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下點樣整呢一個法式嘅焦糖燉蛋。呢個甜品咧真係好簡單嘅咋，大家喺屋企咧記得一定要試下。焦糖燉蛋咧需要用蛋黃啦、白砂糖、忌廉啦或者鮮奶嘅。另外咧，我哋都需要啲新鮮嘅雲呢拿條嘅。如果你買唔到嘅話咧，你可以用雲呢拿香油去代替啦。咁雲呢拿條咧，我哋將個頭咧切走咗之後咧，就將佢剖開做一半先。剖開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用刀背啦，將入邊嘅雲呢拿籽咧刮出嚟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淡忌廉啦，或者鮮奶咧放入煲入邊，再加入頭先刮出嚟嘅雲呢拿籽啦，然之後咧連埋頭先嘅雲呢拿條咧都放埋入去，再用中火咧煲到佢暖身，或者達到咧攝氏60度咧就 OK 噶啦。嗱，淡鮮奶同埋忌廉咧都唔適宜煮得太滾嘅。否則咧就會令到佢味道咧變得淡而無味噶啦。咁煲到佢微微有白煙咧，暖暖地咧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呢個時候咧就冚住蓋焗30分鐘，或者等到完全冷卻先好用啦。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預熱個焗爐啦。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準備啲蛋黃啦。咁將啲蛋黃咧放入去個器皿入邊啦。然之後咧就加入咧所有嘅白砂糖，再用一個發蛋器咧將佢攪勻嘅。嗱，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大家見到啦，蛋黃咧係深黃色嘅時候，咁我哋咧要將佢發到去咧變到淺黃色啦，同埋咧佢本身嗰個份量咧亦都要漲大1倍咧，咁先好停喎。呢個步驟咧真係好講求耐力㗎，咁需要咧3至6分鐘嘅時間咧，不定咁搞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有電動發蛋器幫手嘅話咧，就會比較輕鬆啲啦。處理好啲蛋漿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攤凍咗嘅淡忌廉咧撞入去啲蛋漿入邊。咁咧，我會建議咧你分開2至3次都加入去嘅。每一次加入完啲忌廉之後咧，就要好好攪勻佢，先再加忌廉落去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好準備一個濾格啦，同埋一個量杯嘅。咁將頭先攪好咗嘅蛋漿咧過濾一次先。咁樣做咧會令啲蛋漿咧更加順滑嘅喎。而剩低嘅雲呢拿籽咧，我哋盡量咧都加翻喺蛋漿入邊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將焦糖燉蛋用嘅器皿咧，先放喺焗盤入邊。嗱，焦糖燉蛋用嘅器皿咧，通常都比較薄身同埋淺身啲嘅。如果改用其他器皿嘅話咧，都要盡量揀啲比較薄身同埋淺身嘅喎，否則焗嘅時間咧就需要加長噶啦。咁出嚟嘅成品咧，通常都好難做到啲好軟滑嘅效果嘅。嗱，呢個時候我會將啲熱水咧注入去個焗盤入邊，熱水咧就唔需要太過講究嘅，熱就得噶啦。咁熱水咧需要咧浸過啲器皿一半咁嘅上下嘅高度咧就 OK 噶啦。之後咧我哋就將啲蛋漿咧注入去呢個焦糖燉蛋嘅器皿入邊，煮到8分滿，咁就可以拎去焗噶啦。焦糖燉蛋呢個時候咧就焗好啦，咁大家可以檢查佢夠唔夠完美啦。只要大家咧喺個焗盤度搖一搖，嗱，如果佢表面咧係結實嘅，但係喐嘅話咧，咁就最 perfect 啦。但如果佢喐都唔喐嘅話咧，咁即係焗得過老啦。咁就話俾你聽咧，佢唔會好軟滑嘅咋。
嗱，葉表面嘅顏色咧，你可能見到咧唔好平均喎，不過唔需要太擔心嘅，因為之後咧我哋做咗焦糖喺個面之後咧，就會完全蓋過咗呢個表面噶啦。咁焦糖燉蛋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放入室溫嗰度咧冷卻先，然之後咧就再放入雪櫃雪3個小時嘅。咁喺雪櫃攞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平均撒上砂糖噶啦，唔需要再等嘅。我個人試過咧，個效果最好咧係用啲粗身嘅黃糖，燒出嚟個顏色係最靚嘅喎。糖咧要多同平均，咁燒出嚟先會靚噶。嗱，如果大家冇火槍嘅話咧，都可以用啲易潔鑊咧。用慢火慢慢煮到啲糖咧變咗糖漿，淋上喺燉蛋上面咧都可以噶。多謝大家收睇呢個 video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